矽情谷聲音專欄，真正懂你愛你的人，是不介意昔日的你是多麼千瘡百孔。作者李尊。愛得膚淺嘅人，往往會介意你嘅過去係一個點樣嘅人，而真正懂得愛你嘅人，係無論昔日嘅你係幾咁千瘡百孔，都會理解你嘅過去，仲會包容你嘅現在，同埋深信你嘅未來，以最大嘅溫柔卸下你嘅面具。明白嘅？你之所以一直戴上完美一啲嘅面具，無非因為過去嘅你實在太傻太天真，擔心驚破壞氣氛，誰都不知我心底那麼暗，最後淋住佢喺你生命裏面。然而其實你要明白，哪怕你嘅從前係幾咁不堪入目，若果一個人愛你夠深，即使你唔使偽裝，搞到自己咁攰，等佢睇透你嘅一切，佢亦都唔會嫌棄你，唔會因此討厭你有幾多個前度，討厭你以前嘅生活有幾咁糜爛，討厭你俾幾多人呃過，以過去嘅你批評現在嘅你。不但止咁樣，甚至會反過嚟睇穿你嘅逞強，守護你嘅脆弱。因為佢心知肚明，愛上你並唔係因為過去嘅你有幾好，而係你喺現在呢個特殊嘅時間裏面，能夠讓佢揾到任何人都冇辦法俾嘅一個感覺同埋美好。因為佢心知肚明，冇過去好傻嘅你，就冇而家懂事嘅你；冇過去開啟天真嬌模式嘅你，就冇現在成熟嘅你；冇過去經歷強烈悲傷同埋不安嘅你，就冇而家懂得感恩嘅你。喺佢眼中，你只係曾經為啲唔屬於你嘅觀眾演咗一段唔應該飾演嘅人生。只要而家彼此踏踏實實喺埋一齊，冇瞞騙，冇備胎，冇傷害，有乜嘢相處上嘅問題就努力磨合同埋適應，咁就夠啦。何必拘泥過去呢？引申落去，假如一個人因為你嘅過去而嫌棄你，會雞蛋裏面挑骨頭，同埋總係針對你，講得唔好聽，對方就係唔夠愛你，同埋唔識得去欣賞你。即使口裏面話幾愛都好，事實上佢嘅愛停留喺膚淺嘅狀態。但冇乜關係，需要知道無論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，總會有一啲人唔夠珍惜你。而最重要嘅地方在於邊個懂你，邊個愛你。你真正需要嘅一個人，係深知道無法改變你黑暗嘅過去，但佢依然深愛而家咁樣嘅你，願意承擔，令到你將來變得更加美好，抹去你昔日嘅陰霾，留下你應得嘅陽光。值得白頭到老嘅人，本來就應該係咁，既能夠擁抱你最燦爛嘅一面，亦能夠包容你最核突嘅一面。但願你能夠揾到咁樣嘅佢啊，陪你活好以後嘅每個當下。呢個就係最好嘅方式，修補過去，建立未來。矽情谷聲音專欄，文章作者李尊，香港嘅年輕網絡作家，目標係要讓更多人懂得戀愛同自愛。還未散的分手私信，還在心的街角抱擁，不痛，不感覺得痛。你也許介意我千瘡百孔，有誰願意重複愛着誰？有緣無分，何苦再受罪？今天沒有你，變來一些花絮，止住了每次心碎。哪一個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說一句放下了，心裏邊更牽掛。普天下愛戀，承受或者欺詐，總
之有人來陪我，別問哪一線之差，會找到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我給你撇下了爭氣點，學愛得高雅，體恤求愛者，無謂太早醜化。閒聊談笑，但是說到將來，我怕愛情玩意曾輸到盡頭，別來無人傻得我念舊，心中還有你，就如不解的咒，怎樣看也看不透。哪一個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說一句放下了，心裏邊更牽掛。普天下愛戀，成熟或者牽詐，總之有人來陪我，別問哪一線之差，會找到比你好，比你差緊要嗎？我給你撇下了爭氣點，學愛得高雅，體恤求愛者，無謂太早醜化。